因為佢知就我幫你揸，整個手指公。你六個，你問我唔怕嘅，我唔怕嘅，真係葉師傅幫我整噶嘛，係咪？有證明添嘛？係啊，俾你睇下先啦嚇。你講俾你聽咩事？你咩事？你個咩事啊？隻腳係扭親嘅，葉師傅一摸啦就全部掂晒嘅，真係比神仙仲好啊！呢啲藥啊，大家觀眾啊嚇，睇住嚟啦！好廣告啊！揾啲廣告差唔多。真係掂喎，好似真係掂啊！呢個痛啦，捽得啦，已經係唔痛啦。而家唔痛啦10成痛嘢變咗3成嘅啫。 ，3成都未得，要冇要你零啊！再捽咗出嚟一陣間就冇埋事啦，再捽多2分鐘嘅啫，就已經全部消腫啦，消腫消瘀。Number one 呢油有油先得，冇油。係油，唔係水，係油。係油嚟油㗎，跌打油啊！油劑啊，記得啊，跌打油唔係鐵打水啊，係油劑啊，記得跌打酒，即係話跌打酒，唔係呢個名。啊，鐵打油鐵打油嚟嘅，人哋用鐵打一支酒，我哋用鐵打油，我係葉師傅 Number one。唔係，我都有跌打油，我都有跌打酒嘅，你又我都有跌打酒。咁 O 唔 OK 啊？但係我係中意油咧，就兩樣都得。油咧新傷舊患都得，酒咧淨係新傷。哦，即係而家你而家情形咧就用酒得，而家情形就得。用酒啊？咁我有個油喺身邊，我用油咯。哦，咁我多謝你啦。新舊，但係你新舊得。但係若果你有咩叫舊咧？譬如你有係痛風或者風濕啲咧，一定要用油㗎。風濕唔可以用酒㗎。哦，因為風濕咧，佢啲酒搽落去會發熱啊，咁你仲麻煩啊。哇，要咁啊！所以要學啊。所以經驗好多人唔知道咧，就攞佢。你哋唔問啊，葉師傅就嘥咗㗎啦，真係啊！好多人攞隻酒嚟搽嗰啲痛風或者嗰啲唔得嘅。哦，咁啊！越搽越痛。我試過我自己有痛風啊嘛。我之前因為我浸有啲酒咧，嗰啲酒啊，我浸咗20幾年。哦，飲唔起啊嘛。講翻轉頭先，我之前咧，我係因為呢個痛風啊嘛隻腳。咁我用咗浸咗20幾年嘅跌打酒嚟搽，點知搽完咧仲興喎。哦。哇！發熱添喎。因為我奇怪點解我酒咁出，我酒好犀利嘅喎，點解醫佢唔到啦？其他嘢我斬木嘅定啦，瘀咗都可以醫到嘅喎。但係果然咧，啲咁嘅變出嚟嗰啲問題咧，解決唔到。哦。咁我先試少少浸油，我試咗效果幾好喎。跟住我先大量咁做呢樣嘢，因為油咧你要煲佢啊，你要煲佢又要熱，佢嘅熱啊先抽出啲咩？抽出個精華。係啊，如果唔係佢啲精華出唔到嚟，啲油好難浸就唔得㗎嘛。哦，上個星期你俾一支 Harry 嗰支應該係喺呢個 Harry 東風買搽咗嘢好少少。哦。同埋咧痛風咧，你搽嗰陣咧就要捽大力捽佢。嗱，佢點解咧？痛風因為有個骨入邊咧有啲有個名嘅，我唔知叫咩，好似生咗啲咩嘢。灰甲。唔係喺啲骨入邊啊，多咗啲質地啊，就真係質起啊。骨膠原。唔係骨膠原，嗰樣好嘢嚟㗎。骨膠原好嘢嚟㗎喎。唔係，總之有啲嘢入邊咧，搞到你個雞精啊，骨刺啦。好似唔係骨刺嚟嘅，佢唔係骨嚟，佢係嗰啲總之有啲鈣皮，有啲灰嘢咁嘅鈣啊，有鈣咁嘅嘢啦。個名㗎唔知我唔知啊。整到你個關節咧腫啊。咁咧嗰啲嘢你要整走佢啊嘛。哦，係，我知道啦，好似我之前有你點整咧？整嚟整去有粒係喺度。好似片啊，佢好重要啊，好似呢個垃圾，係咪？咁你咁打係冇用㗎，佢真係碌㗎。你點做咧？你係咪要撥開佢啊？撥開啊！好似撥開就撥啊，咁撥開埋啊，呢個你撥開佢先得㗎嘛。即係等於個肉咁打冇用㗎，咁撳冇用㗎。你係撥開佢，咁你有機會將入邊嗰啲骨刺咧撥開甩佢。你撥甩佢之後咧，你隻啲眼就會細粒咗，佢有啲粉咁樣，因為粉咁嘅係，好似粉狀咁嘅，佢係黐咗啊啲粉狀嘅嘢黐喺骨度啊嘛。咁你整衰咗咧，佢又跟住整流走咗，咁喺你個身體度吸收咗衰化咗又冇咗。所以你膝頭哥痛或者有咁原因。係啊，譬如如果你係嗰啲
其實咧，你唔使理佢係骨刺又好，痛風又好，佢都有啲雜質嘅嘢喺隻骨度㗎啦。咁你要點做咧？就好似講㗎啦，咁捽得佢啦。所以佢推拿啦，推入去，推入去，推入去。就唔係咁樣撳冇用嘅，你係咁樣推咁樣推。你係又推又拿啦，呢個推，呢個拿啦係咪啊？哦係。推拿咁啊，即係咁樣，推撳落去轉咁推咁樣。咁最緊要痛嘅地方，你摸到痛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嗰度有問題嘅地方啦。即係推拿就咁意思哦。推嘅地方，即係推咪推咁咯，同埋推啊揦下，推啊揦下，咁咪跟住用推嘢咯。你推拿一齊啦，推拿一齊啦。咁師傅學嘢number one㗎。由呢一個推拿咧變咗好多動作出嚟啊，又可以滾啦。哦，又可以滾啦。咁咪叫佢滾。又可以咁樣啦。好，埋真。都係重喎。好咗嘴細唔該。最細，好細嘅。咁貴嘅嘢，大佬。係。你呢對冇細嘅大佬啊，啲10蚊㗎啦。真係辛苦啊！葉師傅啦。其實咧，我手指咧咁撳咧，點解咁撳咧？點解咁撳呢？有陣時就咁撳咧，係因為佢個範圍啊。譬如呢度痛嘅話，而家佢又唔痛啦。如果痛嘅話咧，咁我咁樣就撳咪太大連珠積嘛，我要整斜啲佢，或者我用細支嘅手指入去。係咁解啊？點解我唔用咁樣咧？一用咁樣我冇感覺噶嘛，我又會大力拮咗佢啦，可能拮傷佢都唔知。呢個咧我可以由咁啊慢慢用心嘅力。即係先咁講咧，你要慢慢推開㗎嘛，係咪啊？你咁撳大力佢冇用㗎，推唔開㗎。等於你咁執咁整千個窿都冇用㗎，嗰啲都係整千個窿，你整千個窿，呢啲嘢都唔得㗎，都唔得嘅嘢嚇。咁你係推推走咗佢。個力嘅慢慢遊，慢慢輕，用大力咁推，慢慢度推㗎嘛，係嘛？咁呢度係推，如果你係推嗰陣咧，你係大面積咁樣推啦，再大面積咁樣推啦，最大咁樣啦。咁一係好痛嗰陣咧，你咁樣好痛㗎嘛。咁你要輕啊，輕要可以滾啦，可以滾啦，輕咁滾啦。呢個搖啦，搖啊，滾滾，即係滾咁樣。呢個葉師傅嘅。你又整咁咧，就好似啊，其實都係有啲花款俾人睇到啊嘛，可以咁整，靚啲咁解啫嘛。咁有陣時有需要咪整咯。好似譬如好痛嘅話咧，就要咁整啦。因為咁樣下咁撳你咧，你會好傷噶嘛。係冇錯。我咁樣咧，你都係一個推。都係幫你推頭先個原理啊，推甩啲嘢啦，推甩嗰啲，無論你入邊係咩原因，係淤血又好，都係咁推。你推通咗之後，乜嘢事都冇啦。咁係。佢一招搞掂啦，佢哋唔使記話，哇！佢要點樣有咩名啊咩咁多名堂咩穴位啊，其實所有穴位咧都係嗰啲骨罅度㗎。所有穴位都係呃人。骨罅唔係真唔係呃人真嘅。真嘅。因為你唔講個穴位，你教人哋陣，人哋記唔到嘛。你登記唔到啲嘢啊嘛，你要一定要有名噶嘛。呢個地方我唔知個名，乜唔得噶嘛。要叫葉師傅，要葉師傅，嗰個係咩名？有個名㗎，你名冇名唔得㗎又。又係。咁啊，嗰啲穴位要咁有名嘅。哦。問題咧，穴位咧一般都係喺個骨罅地方嘅。骨罅度係。骨罅度嘅。骨罅係好鬼難攞出嚟㗎嘛。你諗下骨針都跟唔落啦。係啊。所以一定係呢個位置，呢地方一定有。係啦，冇錯。同埋咧，我哋講跌打咧，你就唔係嗰啲針灸嗰啲嗰個煩啊嘛。你只要佢痛嘅地方，只要痛嘅地方，你痛嘅地方就係你要撳嘅地方啦。同埋痛呢度，你喺上面揾下有冇啲其他？好似你呢度要整身，我幫你攣埋喺度先，就俾你通晒成個咯。唉，成通晒唔該曬你師傅啫。呢度痛啫，但係你要通曬成隻腳咁咪要。哦，原來嗰個痛下邊痛係零成，咪呢度痛係咪啊？人哋話呢個咩痛即係咪不通啊嘛啲血係咪先？咁你通咗啲血之後，咁咪冇事咯。同埋你頭先我推呢度咧，假時間呢度頭先有嗰啲咩想講嗰啲啊，嗰啲骨刺或者咩都好啦。咁你要推開佢啊嘛，你擺咗冇用噶嘛。咁咪推盡數去埋咗。哦，原來咁。所以先咁多動作啫嘛。嗰啲咩推啊？睇鐵打啦，反正葉師傅睇噶啦。咁你又唔好周圍去揾啦。咁嘅情形咧，慢慢係冇用啊，一定揾翻葉師傅。呢個情形咧，你又唔使話搞啲咩掹嗰啲啊，因為佢唔係個教嘛，如果教你肉到病除啊，真係肉到病除啊！葉師傅係 number one 嚟嘅。放鬆，好心機，佢好心機，好心機。因為你講啱啊，係用心。係用心係。用心咧就唔係話心機咁簡單。用心邊個穴位啊？用嗰個心思，係啦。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嘅。
OK， 我手法都係唔同嘅。我摸落去陣咧，見到你邊度痛咧，同埋咧我係唔需要問你邊度痛嘅。點解知唔知啊？你真係用個心機放落嗰度個位置咯。同埋咧，人哋話咧望聞切啊嘛。第一就係望你。望我，可能邊度痛個面容係會講俾你聽嘅。冇錯啦，講啲先知啦，已經係使咩要？使咩要？啊痛唔痛啊？唔使痛咪。唔需要問啊。有醒目嘅，有醒目嘅，有。你而家醫緊佢，佢梗係知啦嘛，知你痛。有潛質啦，有啫。係潛質啊！潛質啊！收徒弟，不如收我做徒弟啦咁就。